經文出自於雅各書3章13到18節，請大家去到細心聽我同 Louis 去到誦讀。你們中間誰是有智慧有見識的呢？他就當在智慧的溫柔上顯出他的善行來。你們心裏若懷着苦毒的嫉妒和紛爭，就不可自誇，也不可說謊話，抵擋真道。這樣的智慧不是從上頭來的，乃是屬地的、屬情慾的、屬鬼魔的。在何處有嫉妒紛爭，就在何處有擾亂和各樣的壞事。唯獨從上頭來的智慧，先是清潔，後是和平，溫良柔順，滿有憐憫，多結善果，沒有偏見，沒有假冒，並且使人和平的，是用和平所栽種的義果。今日正道題目係信仰的人生之智慧的人生。我哋將時間交俾杜牧師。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今日係2026年嘅第一個嘅主日，祝大家新年蒙福，主恩滿溢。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嘅雅各書嘅第4講，智慧嘅人生，咁亦都係好適合我哋喺新嘅一年嚟到去探討嘅一個題目。可以從聖經嘅當中，從雅各嘅嗰個嘅記敘或者教導當中，點樣嚟到去幫助我哋喺新嘅一年2026年嘅當中嚟到去活出一個智慧嘅人生。喺頭先所讀嘅呢段嘅經文嘅當中，一開始嘅第一句呢一個嘅雅各就嚟到去提出一個嘅命題。佢提出咩命題呢？佢你們中間誰是有智慧有見識嘅呢？咁如果今日呢個問題臨到我哋嘅會眾嘅當中，我哋點樣嚟到去回應啊？誰是有智慧有見識嘅呢？如果你覺得你係有智慧有見識嘅，可唔可以舉手俾我睇下？咦，有啲人淨係梳下頭，唔係舉手嘅。咦，點解大家都唔舉手嘅？冇人舉手嘅，好難答喎呢個問題啊！即係如果話自己好有智慧、好有見識，咁啊好容易俾人哋話我哋驕傲，係嘛？話自己咁你承唔承認你係冇智慧、冇見識咧？調翻轉頭問，有人點頭，有人冇反應，有人笑下就算，好難答嘅一個問題，係嘛？雅各講到你們中間誰是有智慧有見識嘅呢？咁如果真係要答呢個問題嘅時候呢，咁其實真係難嘅。我哋睇下雅各點樣嚟到去回應啊。雅各就話嗰個答案，佢話邊個係有智慧有見識嘅呢？佢話佢就當喺智慧嘅溫柔上邊嚟到顯出佢嘅善行嚟。即係如果一個人話自己係好有智慧嘅，係一個智慧人，係一個有見識嘅人呢，就需要喺智慧嘅溫柔上顯出佢嘅善行嚟。咁好容易好直接，或者係好字面上嚟到解釋就係話，咁咪喺嗰個嘅我哋嘅行為當中嚟到表達出我哋有嗰個嘅智慧咯。咁其實係咪咁呢？即係其實我哋可以從3方面嚟到去理解雅各呢個嘅答案啊。即係佢嘅答案就係話，當在智慧嘅溫柔上邊嚟去顯出佢嘅善行來啊嘛。咁我哋從3方面嚇。第一方面，我哋嚟到去睇下智慧人，咩係智慧人？智慧人係
口講嘅有智慧，即係好似頭先答嗰條問題，我係一個有智慧嘅人，定還是係真實嚟到活出嚟，真實嘅顯露出嚟，俾人哋嚟到去睇到呢？咁如果你睇翻呢個嘅13節呢，其實就係個答案好顯而易見喎。個顯而易見在於咩嘢嘢啊？咪就係個顯出嗰個字咯。英文就係 show， 你要顯出嚟，顯出你嗰個嘅善行嚟。而呢個善行咧係喺有呢個嘅智慧嘅溫柔嘅。咁所以顯出即係話一個智慧人咧係要顯出嚟俾人睇嘅，活出嚟俾人睇嘅，唔係話我認叻，我幾有智慧啊！我幾有學識，我幾有見識，唔係咁樣嘅嚇。咁所以如果我哋點樣嚟到去理解呢個講同埋呢個嘅真實嘅活出嚟、顯出嚟喺行為上嚟到顯出嚟咧？咁我又喺聖經當中咧就揾到兩個嘅例子嘅。第一個例子咧就即係得把口講嘅，咁咧就我就揾到咧喺呢個嘅列王記上第5章嚇。列王記上第5章咧，大家如果記得嘅都係講緊即係以利沙先知嗰段嘅日子啦，係嘛？咁咧就而呢一個嘅得把口講嘅咧就唔係以利沙喎。呢一個咧，我哋睇呢個列王記下第5章咧，就講到一個亞蘭王嘅一個大將軍。叫乃縵，係嘛？乃縵當時好勁噶嘛，係嘛？即係我哋知道嗰個嘅大元帥又即係幫亞蘭王嚟到去衝鋒陷陣，亦都可以嚟到去即係打勝好多嘅戰役。咁但係咧，佢就有一次就係佢患咗呢一個嘅大麻風啊！咁你諗下，即係佢係即係一個咁勁嘅一個元帥，咁勁嘅一個將軍，聖經亦都形容佢一個大能嘅勇士。竟然間咧患大麻風嘅時候咧，咁佢都不以為然嘅，即係佢唔覺得大麻風點，因為佢一個上得戰場嘅人咧，佢唔怕死嘅。係嘛？咁但係佢亦都想嗰個大麻風得醫治喎，係嘛？咁但係喺當時咧，如果大家即係記得或者係大家熟悉舊約，甚至乎係新約嘅初期教會年代咧，你會發覺咧嗰個嘅大麻風咧，其實係一種傳染病嚟嘅，而且係必死嘅，冇得醫嘅喺嗰個時代。係冇得醫嘅，咁但係你如果從列王記下第5章咧，你見唔到呢個乃縵將軍咧有任何嘅懼怕嗰個嘅情形。咁不過咧，佢就亦都係想尋求醫治啦。咁咧就佢有一個嘅侍女啊，有一個嘅侍女咧，咁就係佢係打勝仗從以色列國嗰度擄翻嚟嘅一個小女子，就用嚟服侍乃縵自己個妻子嘅。咁咧就呢個嘅小女子咧就對佢嗰個主母講啊，即係對乃縵個太太講啊。佢話我巴不得咧，我嘅主人去見撒瑪利亞嘅先知必能治好佢嗰個嘅大麻風。咁咧乃縵聽見之後咧，咁就走去同亞蘭王講啦，就話我有一樣嘢可以醫好我個大麻風嘅喎，即係可唔可以去？咁呢個嘅亞蘭王好中意同埋好賞識呢一個嘅乃縵噶嘛，呢個將軍同佢打勝咁多仗得到咁多嘅榮耀，咁就唔單止話差佢去啊，仲俾好多嘅嗰啲嘅金銀啦，即係當時認為好貴重嘅衣服各方面嚟到去俾佢帶去，即係諗住呢個咁勁嘅一個嘅先知，咁收到佢啲咁重禮嘅時候，一定係可以幫佢嚟到醫治啦。咁所以咧就乃縵咧就帶住呢啲咁嘅皇上御賜嘅10他連得銀子，同埋係6000舍客勒嘅金子，衣裳10套，咁就去啦。咁去到撒瑪利亞嗰個嘅地方，點知去到嘅時候咧，咁佢就問以色列嘅王啦，佢話：喂，你哋有個先知叫以利沙住喺邊度啊？咁樣，咁所以呢個嘅以色列王佢都根本唔知道以利沙呢個人啦。咁但係咧就問下啲群臣，啲群臣就話俾佢聽啦。咁所以咧乃縵就去到以利沙嘅家嘅門口。
咁咧就諗住咧就叫以利沙出嚟啦。咁以利沙咧就冇出嚟喎，佢就打發咗一個嘅下人就出嚟到去同呢個嘅乃縵將軍講啦，好輕描淡寫咁話：乃縵將軍，你去約旦河嗰度嚟到去沐浴7次，咁你嘅肉咧就必復原，而且得潔淨。好輕描淡寫。咁個乃縵咧就覺得啦，乃縵將軍 call 撈耶啊！我係大將軍嚇，我嚟拍你門都已經係好俾面你㗎啦。你竟然間叫我去沖涼，我以為你走出嚟。聖經話乃縵點諗啊？乃縵話：我想他必定出來見我，站着求告耶和華他神的名，在患處上搖手治好這大麻風。即係乃縵有佢自己一套嘅諗法。即係佢覺得，即係話你要醫好我，你係呢個嘅耶和華嘅先知，咁你有一套嘅定規嘅動作，就係出嚟祈禱，又按手喺呢個嘅乃縵嗰個嘅生大麻風嘅地方，咁佢就可以嚟到去醫好啦。即係呢個咪就係乃縵嗰個驕傲咯，即係佢以為自己能夠打勝仗就可以掌控晒所有嘅嘢，佢覺得一切都喺佢嗰個嘅掌控嘅底下，咁而且佢覺得就話我一個咁偉大嘅人，我一個咁大能嘅勇士，即係呢一切。就係乃縵認為自己係一個好有智慧，完全所有事情嘅發生都喺佢掌控嘅當中。佢唔單止咁講喎，佢仲話大馬色河嗰個亞巴拿同埋嗰個嘅法珥法，豈不比以色列嘅一切水更好嗎？我在那裏沐浴不得潔淨嗎？即係呢啲就係呢個嘅乃縵嗰個嘅傲慢啊，同埋佢嗰個嘅覺得自己係有智慧嘅人，不可一世，懂得一切，知道一切。咁我哋睇完一個即係憑自己認為或者憑口嚟到去講自己係一個智慧人嘅一個嘅例子喎。咁我哋又睇翻一個點樣嚟到去即係喺嗰個嘅溫柔智慧嘅溫柔上邊顯出嚟，係一個嘅智慧嘅人嗰個嘅例子咯。咁同樣喺舊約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嘅人物，亦都係我好喜愛嘅一個舊約嘅人物，佢就係約瑟。約瑟嗰個嘅人生路途即係高高低低、起起伏伏，即係都大家都好理解，亦都係好熟悉，即係聖經對約瑟嗰個嘅記載嚇。咁咧就我哋睇下點解會話約瑟係喺佢嗰個嘅善行當中嚟到顯出佢係有智慧啊！咁我哋睇呢個嘅39章創世記。第1到第5節嘅當中講到約瑟被帶到去埃及，就有一個埃及人係法老嘅內臣護衛長波提乏，咁咧就從嗰啲以實瑪利人嘅手中嚟到將呢個嘅約瑟就買咗，咁咧就約瑟就喺佢主人嘅家中，即係喺波提乏嘅家中嚟到去服侍。咁聖經咧就好突出喺第2節講，約瑟住在他主人埃及人嘅家中，耶和華與他同在，他就百事順利。唔單止咁喎，唔單止係呢度講到約瑟有耶和華與佢同在，佢係百事順利。跟住連佢嘅主人第3節講，佢主人見耶和華與他同在，又見耶和華使他手裏所辦嘅盡都順利，約瑟就在主人眼前嚟到去蒙恩，侍候他主人，並且主人派他管理家務，把一切所有嘅都交在他手裏。去到第5節更加嘅嚟到去俾我哋睇見
聖經話，自從主人派約瑟管理家務和他一切所有嘅，耶和華就因約瑟嘅緣故賜福與那埃及人嘅家，凡家裏和田間一切所有嘅都蒙耶和華賜福。你睇到一個真正嘅智慧人，就係有呢個嘅耶和華同在嘅一個人。佢嗰個嘅顯出嘅嗰啲嘅善行，唔係靠佢自己嚟到去做啲咩嘅好事，唔係靠佢自己能夠點樣嚟到去高舉自己，或者好似乃縵一樣咁囂張嘅嚟到去慌死人唔知嘅嚟到去話俾人知自己幾咁叻，幾咁嘅有地位，幾咁嘅有呢個嘅才幹。佢而係默默嘅嚟到去依靠神，同耶和華與佢同在。耶和華與佢同在已經係使到約瑟嗰個嘅生命嗰個活出嚟係有嗰個嘅百事順利。唔單止咁啊，因着約瑟依靠神，神與約瑟同在嘅時候，亦都令到約瑟所服侍嘅家主呢個嘅埃及人波提乏嗰個嘅家中係得着耶和華嗰個嘅賜福。係神係藉着賜福呢啲嘅智慧嘅人，使到呢啲智慧人所服侍嘅人或者同在嘅人都係一樣得着從耶和華神而嚟嗰個嘅賜福。所以從呢兩個例子幫助我哋了解咩係智慧人。智慧人唔係自認嘅，智慧人唔係自己話自己覺得自己幾咁嘅有智慧，幾咁嘅有見識。智慧人乃係喺佢嗰個嘅生命嘅當中，喺佢嘅生活嘅當中嚟到活出讓人睇見耶和華神與佢同在嘅嗰種嘅生命。呢個就係一個嘅智慧人。好啦。咁咧就頭先講嘅都係一個好大嘅標題啫。咁跟住落嚟雅各咧就講啦。雅各講咩咧？雅各就講俾我哋聽咧。其實智慧咧有陣時都幾難分辨嘅喎。點解啊？因為有啲嘅真嘅智慧，咁有得真智慧就有假智慧啦。係真智慧啊，唔係真智慧嚇。雖然真智慧搞出嗰個咁嘅嗰個咩嘢啊，咩中年好聲音就帶旺翻成個嘅香港嘅音樂市場。不過我哋唔好講嗰啲嘢，係真從神而嚟嘅真智慧嚇。OK， 有陣時我發音發得唔好，請大家包容原諒。咁點樣區分呢？點樣區分係真嘅智慧同埋假嘅智慧呢？咁原來呢段嘅經文嘅當中15節雅各就講啦，佢話這樣嘅智慧不是從上頭來的，乃是屬地的、屬情慾的、屬魔鬼的、屬鬼魔的。咁呢個原來就話假嘅智慧咧，就係唔係從上頭嚟嘅，唔係從上頭嚟，即係話唔係從天上嚟嘅智慧。咁天上係咩嘢啊？我哋記得我哋睇雅各書之前就講到係傳道書嘛，係嘛？傳道書都係有講到我哋活在地上嗰個嘅智慧啊嘛，係嘛？咁當然啦，傳道書所講嘅都係即係地上嘅一啲嘅智慧要點樣嚟到生活，但係始終傳道書嘅作者傳道者所羅門王都係講到係我哋活喺地上需要智慧，但係都需要記住有一位創造我哋嘅神，歸榮耀俾神，咁我哋嗰個嘅人生先至係圓滿一啲。咁當然啦，我哋知道我哋之前講過啦嚇，傳道書就係即係講地上嘅生活啊嘛。咁呢度講到咧，雅各講到就話地上有嗰個嘅智慧，而地上嘅智慧咧係從人而嚟嘅，因為佢話屬地嘅。屬地即係唔係屬天啦，屬地即係話我哋活在呢個人世間嗰啲嘅智慧啦。佢話唔單止咁喎，佢話係屬情慾嘅喎。情慾係咩嘢啊？屬情慾咪就係即係自己認為啱嘅嘢咯，自己認為好嘅嘢咯，對自己有利嘅嘢咯，
係嘛？自己覺得好嘅，自己覺得啱嘅，咁啊去攞嚟用，攞嚟到去得着咁樣。咁原來呢一種嘅唔係從上頭嚟嘅智慧咧，係屬鬼魔嘅。哇，好嚴重喎，係嘛？我哋有陣時以為哇，地上嘅智慧咁啊，幫助我哋可以賺多啲甚至乎講得唔好聽，呃多啲，係嘛？咁啊，點知呢啲嘅都係為咗滿足人嘅嗰個嘅慾望，為咗滿足人嗰個嘅私慾，為咗滿足人嗰個嘅貪念原來呢一切呢一啲係嚟自於鬼魔嘅一個嘅智慧。咁到底呢啲嘅智慧係咩智慧呢？咁我又睇翻前邊，原來第15節話這樣的智慧指緊嘅呢啲嘅智慧係14節所講嘅。14節所講嘅係咩？係啲乜嘢嘢嚟啊？14節雅各話：如果你哋心裏懷着苦毒嘅嫉妒同埋紛爭，就不可自誇，也不可說謊話，抵擋真道。這樣的智慧不是從上頭來的。咁原來講緊嘅唔係從上頭嚟嘅智慧咧。雅各講緊係乜嘢嘢啊？係兩方面啊。一方面係嫉妒啦，第二方面咧就係紛爭啊。第一方面嫉妒咧，嫉妒係乜嘢嘢啊？嫉妒咪就係同人比較咯，係嘛？好好地冇乜事發生，突然之間覺得哇，佢咁做，哇你咁做你就可以得到益處，咁我又做我又要做叻啲咯。即係同人哋比較嘅時候嚟到去呢個就係一種嘅嫉妒產生出嚟。咁唔單止嫉妒喎，呢度雅各講到咧，仲帶有一個嘅形容詞啊，睇唔睇到啊？個形容詞係咩啊？係苦毒嘅嫉妒啊！哇，苦毒嘅嫉妒咧，咁就大件事一啲啦。點大件事化？苦毒喎，苦毒嘅嫉妒，即係話帶有一種即係呢個都好難即係要講得好白啊！即係苦毒嘅嫉妒，即係話嗰種嘅苦毒咧，聖經英文嘅聖經翻譯咧就係 bitter envy， 即係你由內心嗰種嘅感受，嗰種嘅唔好嘅嘢，從內心所發出嘅一種嘅嫉妒。以至到呢種嘅嫉妒係嚟到去可以傷害人，甚至乎係殺死人嘅咁嚴重嘅一種嘅情形。咁所以咧喺呢個嘅查翻呢個嘅苦毒嘅嫉妒嘅呢個詞嗰個嘅嫉妒咧，佢同樣可以解作係一個嘅狂熱啊！狂熱係咩嘢？即係佢好專注嗰樣嘢。佢為咗得到嗰樣嘢咧，佢就即係瞓晒身，全副嘅心思意念都嚟到去擺晒落去。咁因為佢咁專注、咁全副心機、全人all in 入去嘅時候咧，咁就產生一種咩嘢嘢啊？唔可以容許有其他嘅嘢出現啊！即係以至到佢產生咗一種唔可以有第啲唔同嘅意見，唔可以有第啲人叻過我，唔可以有第啲人咧就同我嚟到去比較。呢一種嘅嫉妒咧係排除異己嘅一種嘅嫉妒。咁我好中意，你知道我好中意揾聖經例子嚟解釋噶嘛，係嘛？我揾到一個例子咧，即係大家理解一下啦。咁大家記得我哋好中意嘅新約嘅一個嘅 character 即係佢寫好多新約嘅書信嘅邊個啊？保羅啊嘛，係嘛？咁保羅佢未信主之前，未被呢個嘅主耶穌得着之前，佢叫咩名啊？掃羅啊嘛，係嘛？佢叫掃羅嗰陣，掃羅勁唔勁啊？掃羅好勁嘅喎。反而保羅咧就收斂咗喎。保羅咧幾慘嘅喎，又捱打啦，又俾人趕出城啦，又俾人哋老屈啦，又俾人哋嚟到去陷害啦，哇！甚至乎俾啲毒物去食添啊，有毒嘅嘢都俾佢食啊。不過唔死得嚇。咁咧就，但係掃羅幾勁啊？聖經形容掃羅勁過保羅嘅喎。佢係邊個啊？佢係猶太人啦。加馬列名下，話加馬列名下，即係喺當時嚟講咧，係
高尚學府之中嘅高尚學府。加馬列個名咧，你一講出嚟，即係好似啲黑社會大佬咧，一打加馬列出嚟，哇！全部瞓低晒，冇人叻得過去，勁得過去嘅。即係佢跟住加馬列而學猶太教嗰種嘅神學出嚟咧，所以掃羅係好勁嘅一個人嚟。即係淨係答個名出嚟已經係通行。咁佢就係一種嘅懷着苦毒嘅嫉妒啊！因為佢就係對呢個猶太教咁尊崇，所以咧佢一見到、一聽到有邊個話係唔相信猶太教而轉去跟隨耶穌嘅咧，聖經話佢點做啊？佢就捉噶啦，佢就去揾到邊個，佢就走去即係同公會嚟到攞個手令，就係跑到幾遠都走去捉佢。咁所以點解呢一個嘅掃羅佢喺大馬色上路上遇到呢個主耶穌，以至到被主耶穌光照佢相信耶穌啊？咪就係喺大馬色路上，即係佢就離開耶路撒冷，即係走到好遠嘅地方，為着嘅就係要捉拿嗰啲相信耶穌嘅人，或者係講得清楚啲，就係嗰啲嘅猶太人而改信相信耶穌嘅嗰啲嘅人，佢就係咁樣，即係佢內心就係覺得哇，苦毒嘅嫉妒啊！唔掂啊！呢啲人點解咁好嘅猶太教嘅嗰個嘅神獨一嘅真神，點解唔相信？點解要相信耶穌基督？所以佢就係用呢一啲咁嘅方法，用呢啲咁嘅以為正確嘅一啲嘅行徑嚟到去去捉拿嗰啲嘅相信耶穌基督嘅人。呢個就係呢段聖經雅各所講嘅。嗰種喺內心當中懷有苦毒嘅嫉妒，咁唔單止苦毒嫉妒喎。雅各話呢個嘅仲有一種嘅係叫做紛爭啊。呢個紛爭咧，我哋以為係鬧下交嗰啲紛爭啦。咁但係原來咧，我睇翻英文嗰個翻譯咧，英文翻譯係話 selfish ambition， 即係話係一種嘅自私、自利、自我膨脹、個人野心，為求自己得到自己所想要嘅嗰個嘅目的，以至到不擇手段咁嘅一種嘅生活形態嘅表現。咁所以你諗下，哇！呢兩樣嘢即係講出嚟嘅時候都真係嚇死人啦！咁點解會係突然之間呢度雅各書度我哋中文翻譯點解會翻譯為紛爭咧？點解唔直接將佢翻譯話自私或者係野心家啊咁嘅題目？原來我哋睇翻喺3章嘅嗰個嘅第一節啦，即係你睇翻前邊啦。我哋依家睇3章嘅喺14節啊嘛。原來3章咧係我哋覺得好零散，但係以為好冇關聯嘅，但係其實有關聯嘅。3章第一節講緊咩嘢呀？3章第一節雅各話：我嘅弟兄們，不要多人作師傅，因為曉得我們要受更重嘅判斷。原來講緊就係話當時嘅雅各針對嘅嗰個嘅12支派散聚於12支派嘅嗰啲嘅信咗耶穌嘅人咧，佢哋走難，佢哋建立教會嘅時候咧，又或者唔係建立教會，即係可能係啲家庭教會啊，或者係即係一路傳福音，一路即係有嗰啲嘅參加嗰啲家庭教會嘅時候咧，個個都好有嗰種嘅即係點講啊？好有嗰種嘅熱誠啊！好想嚟到去教導人哋。哇！我信咗耶穌我點樣嚟到去分享我哋即係嗰啲嘅嘢？即係如果你真真正正係嚟到去高舉耶穌，帶人相信耶穌唔緊要，但係個問題你係為咗突出你能夠做教導嗰樣嘢。咁點解作師傅咁重要，作教導咁重要啊？咁你睇翻咧其實呢個亦都係新約書卷當中嘅一個嘅背景嚟嘅。大家都記得咧，喺以弗所書第4章聖經提到咧就係話神所賜下嘅有咩啊？使徒、先知，跟住咧
牧師和教師，係嘛？同埋有傳福音嘅。咁咧就喺哥林多前書同樣呢個嘅保羅亦都提到有教會當中嗰啲嘅屬靈恩賜有咩啊？有使徒，有先知，第三就去到咩啊？係教師啊！喺哥林多書信當中，竟然冇提牧師嘅。咁所以即係話嗰個嘅位份，做教師嗰個位份咧係好高嘅。咁所以即係喺度呢個雅各書，雅各就係針對呢一點啊，個個都想做教師，個個都想做教導人，即係佢為咗嗰個嘅地位嚟到去彼此嘅爭啊，所以點解雅各要第一節講不要多人作師傅，因為曉得我們要受更重嘅判斷，可能唔係淨係教導，可能係一啲教會嘅職位。可能係一啲社會嘅地位啊，個個都想做下頭，個個都想做下 head， 因為有得話事，有得教導人，所以以至到引致到當時嗰個嘅情景，或者係雅各所講嘅出嚟嗰個嘅問題咧，就係原來呢一啲唔係嚟自上頭嘅智慧，呢啲係人世間嘅。如果嚟自神嘅，使乜爭嘅啫？神appoint噶嘛，係嘛？你舊約神高立噶嘛？無論係君王，無論係祭司，無論係先知，神高立噶嘛，係嘛？唔使爭噶，唔使爭翻嚟嘅喎，係嘛？咁所以雅各就講到從上頭嚟嗰啲嘅唔係從上頭嚟嗰啲嘅智慧，即就要突出。即係自己有智慧嘅人咧，就係咁樣噶啦，就係要嚟到去含有苦毒嘅嫉妒同埋嗰種嘅即係自己嘅野心喺當中。咁呢個就係講咗負面啦。咁正面啦，17節，唯獨從上頭嚟嘅智慧係咩咧？先是清潔，後是和平、溫良、柔順，滿有憐憫，多結善果，沒有偏見。沒有假冒。雅各講到最重要嘅先是乜嘢嘢咧？從上頭嚟嘅嗰個嘅智慧，有啲咩我哋睇得到、突顯得到出嚟嘅咧？原來就係話先是清潔啊！話咩叫清潔啊？清潔好似係咪唔乾淨就洗乾淨啲咁嘅意思咧？咁都有咁嘅意思嘅。咁清潔，如果你睇英文嘅翻譯咧，NIV 嘅翻譯就好簡單啫，翻譯為 pure，即係一種好嗰個嘅潔淨好乾淨咁嘅意思。咁其實呢個嘅清潔，呢個嘅 pure 咧，其實就係耶穌喺呢個嘅登山寶訓8福當中所講嘅嗰個嘅清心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見神。咁即係話，原來你會發現即係從上頭嚟嘅智慧。如果一個人擁有從上頭而嚟嘅智慧嘅話咧，佢係一種即係好清心嘅，佢嗰個清心係單嘅向住神嘅，佢嗰種嘅清心係即係乜都係以神為為佢之首嘅。呢個就係嗰個嘅第一個嘅表徵啦，就係睇得出原來以神嘅話語為基礎嘅，無論係生活好，無論係行為好，無論係講説話好，無論係嗰個嘅做一切嘅事情都好，都係以神為先，以神為標準，以神嘅話語嚟到去引導帶領嘅。咁呢個就係第一方面，或者最先最先嘅一個表徵啦，就係從上頭而嚟嘅智慧。第二個嘅跟住雅各就話，第二方面咧就係後是和平，後是和平。咁咧就NIV 個翻譯咧就話係peace loving，即係話呢個人係好喜愛呢個嘅呢個嘅和平嘅。
咁跟住咧後邊咧就其實係一連串嘅形容詞或者一連串嘅字眼嚟到去表達點樣為之嗰個 peace loving 咧？點樣為之呢個嘅即係喜愛和平嘅咧？咁就話呢一個人咧，即係有着從上頭而嚟智慧嘅呢個嘅智慧人咧，佢就係溫良啦、柔順啦、滿有憐憫、多結果子、沒有偏見、沒有假冒。咩係溫良咧？咩係溫良？溫良一睇落去個字眼嘅時候，咁我哋覺得，梗係嗰啲講嘢陰聲細氣即係做嘢好斯文咁嗰啲啊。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嗰個嘅翻譯出嚟咧，英文翻譯咧 NIV 翻譯咧就話 considerate。咩係 considerate？ 即係話溫良嘅意思，即係話佢考慮好周全嘅，諗啲嘢咧，即係唔係淨係諗到自己，係諗埋人哋嘅。即係呢啲就係 love 呢個 peace loving 嘅一種嘅表徵啊！即係佢唔係淨係諗到哇，我做呢樣嘢我得益就得㗎啦。佢唔係，佢諗埋喂對人哋有冇損害咧？唔好講話對人哋有冇得益啊！我做呢樣嘢，我得咗呢樣嘢對人哋有冇損害㗎？咁原來呢個先至係溫良，呢個先至係 considerate 啊！跟住柔順，柔順係乜嘢啊？柔順英文翻譯係 submissive， 即係話對一件事或者係對嗰樣嘢咧，就係即係全心全意嘅嚟到去好submit to 嗰樣嘢嘅。咁但係你喺呢個嘅情景底下，咁你唔係盲從地去跟啊嘛。submissive 唔係叫你去即係唔帶思考咁去跟，咁所以同溫良係連埋喺一齊嘅。溫良柔順，即係話你要考慮清楚知道晒嗰啲嘅情形先至嚟到去submit 你自己嘅咁嘅一種嘅情景。跟住話滿有憐憫，full of mercy。full of mercy 即係咩嘢啊？憐憫呢個憐憫咧，我哋好容易就諗翻轉頭頭先上一次我哋講前邊一章書嘅時候咧，咁咧就係教導雅各教導咧，就我哋要滿有憐憫喎。咁咧就特別係嗰啲對嗰啲嘅嗰啲嘅孤兒寡婦啦，咁我哋就要更多嘅憐憫喺當中啦。咁我又諗到點樣嚟到去諗呢個嘅憐憫呢個嘅字啊？點樣嚟到去喺當中嚟到去理解咧？咁即係話呢個憐憫就係話，即係雖然有人即係有人有嗰個嘅需要，但係咧你要考慮埋別人嗰個嘅感受喺當中。咁我諗到咧就係路德同波阿斯啊，係嘛？波阿斯係一個財主嘛，好鬼有錢噶嘛喺當時。咁佢咧就見到一個嘅外邦嘅女子，仲係一個嘅寡婦，係嘛？即係無依無靠嘅，即係根本係即係冇嗰個嘅生產能力，即係自己唔能夠為自己生活糊口嘅一個咁嘅人。即係如果好多人就話，好簡單啦，波阿斯咁有錢，我咁有錢，俾啲錢佢，俾啲糧食佢。但係波阿斯唔係咁做。波阿斯嗰啲full of mercy 係點樣？佢滿有憐憫，佢係同佢啲工人講嗱，即係見到路德嚟嘅時候咧，即係你哋咧就唔好嚟到去騷擾佢。佢嚟到執嗰啲嘅田邊嗰啲嘅即係工人收割時候剩低嗰啲嘅麥或者係嗰啲嘅稻米嗰啲嘅嘢咧，你咧就唔好嚟到去騷擾佢，等佢嚟到去執，係嘛？咁咧就你即係叫啲工人，亦都唔需要特登嘅嚟到去你有需要我點樣幫你啊？唔係咁樣，係嗰種嘅憐憫就係話
嗰種即係佢嗰個叫啲工人割嗰啲田嘅時候，唔好割盡嗰啲嘅田邊，剩翻一啲或者係佢哋紮埋一捆一捆嘅時候，拎嘅時候一路行一路跌咧，嗰啲唔好翻轉頭執翻去，而係留翻俾嗰啲嘅有需要嘅人。其實咧，我哋睇路德記咧，有陣時我哋如果集中喺呢個嘅角度嚟到睇波亞斯呢個嘅人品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可能都有少少嘢 overlook 咗嘅。其實波亞斯嗰種嘅行為對人嗰種嘅憐憫咧，唔係單單對路德㗎。所以點解有啲人咧就會喺度嚟到去諗啦？哇，梗係啦！波亞斯一早已經對路德有呢個嘅憐憫之心、可憐之心，咁梗係娶埋佢咧，因為見到佢靚啊嘛、後生啊嘛。即係好多人咁樣誤會，咁樣嚟到睇聖經喎。但係其實唔係啊，係根本波亞斯呢個人咧，佢一早已經教佢啲工人係唔好話做事唔好做到盡。收割自己嘅利益唔好攞到盡，係留翻啲俾啲有需要嘅人嚟到去等佢哋可以付出佢嘅勞力嚟到去得着。即係你睇呢啲人咪係 full of 憐憫咯，係嘛？佢唔係淨係對一個人，佢唔係話我睇中阿路德喎，所以我要咁做喎。佢唔係，佢係對個個人都係咁。因為佢點知係路德執定還是第二個人嚟執啊？嗰啲跌落嚟嗰啲麥穗唔知噶嘛。咁所以即係呢一種嘅呢種嘅生命嘅表露，呢種滿有憐憫嘅話咧，係唔係話做出嚟嘅即係唔係話呢個嘅刻意嘅嚟到去做出嚟我幾有憐憫之心，唔係咁樣。而係佢個生命就係咁樣，呢種就係 peace loving 嘅一種嘅表達。跟住多結善果，多結善果，咁咩係善果咧？善果咪就係有好嘅果子咯，係嘛？傳福音有人信主咯。其實可能我哋都即係如果諗深一層，咩係善？只有神一位係被稱為善嘅，即係話意思呢個嘅結果係神看為正嘅，做呢樣嘢係神看為正嘅，而做呢件嘅事情係能夠討神喜悅嘅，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善果。如果我哋話哇，我覺得幾好喎，哇，我認為呢件嘢可以使人得益處喎，哇乜，即係都係從人嘅角度。但係原來雅各話俾我哋聽咩叫和平，咩叫做 peace loving， 就係話神看為正嘅。咁當然啦，呢個包括神看為正嘅，就包括為神嘅公平公正啦。咁所以帶出就話沒有偏見啦，沒有偏見就係話係一種神所睇為嘅公平公正公義嘅一啲嘅事情。如果唔公平嘅，你硬和平都冇用。曾經聽過一個同工即係一個嘅牧者唔使猜唔係呢度嘅，喺 Ontario 嘅咁咧就即係分享到一啲嘅公平即係公義嘅一啲嘅事情，即係好容易令到嗰個嘅偏見係扭曲咗嘅。算啦。公眾嘅因為我哋有上網，都係唔好講，唔陣間俾人哋知道嗰個例子。總之就我哋明白知道係合乎神嗰個嘅喜悅嘅咁先至係一個嘅善果，同埋唔帶有嗰個嘅偏頗嘅一啲嘅見解。沒有假冒，即係唔係假嘅，唔係做出嚟嘅，即係而係一種好真誠嘅嗰種嘅和平，唔係話你好我好啦咁樣，一種嘅咁樣嘅一種嘅和平，而係一種真真正正從內心當中，從
即係表達一個真誠嘅一個嘅和平嘅相處。所以呢個就係從呢種嘅智慧人嘅生命嘅當中嚟到去表達出嚟嘅呢種嘅智慧，就係從上頭嚟噶啦。雅各就係咁樣嘅一個嘅講法。咁雅各咧，除咗講點樣即係智慧人係用行為嚟到顯露出嚟啦。第二方面就話智慧咩真智慧咧，就係從上頭嚟嘅嗰啲嘅真智慧啦。咁就亦都可以從嗰個嘅結果行為嘅結果嚟到去釐定嗰個嘅智慧係唔係從上頭嚟嘅。咁唔係從上頭嚟嘅嗰個嘅智慧產生啲咩嘅結果咧？就喺16節雅各講啦。嗰個嘅結果就係喺何處有嫉妒紛爭，頭先講咗啦，嫉妒同埋嗰啲紛爭唔係從上頭嚟嘅智慧啊嘛。就在何處有擾亂和各樣嘅壞事，即係你硬聰明都好，你硬有嗰個嘅人活喺世界上人嗰種嘅智慧都好，但凡呢啲嘅智慧從呢個嘅嫉妒紛爭開始所產生出嚟嘅咧，就係擾亂同埋各樣嘅壞事。呢啲係帶嚟俾群體也好，個人也好，成為一個極大嘅一個嘅破壞。咁如果從上頭嚟嘅智慧嗰個結果係咩咧？就係18節啦。雅各講到並且使人和平嘅係用和平所栽種嘅義果。即係其實如果我哋從字面上嚟到去理解咧，咁都好容易，或者係即係字面上都理解得幾大部分㗎啦。咁希望今日透過我哋從一啲嘅字眼上邊嚟到去認識嘅話咧，咁就可能即係對我哋加深一下，明白多啲點樣做一個嘅智慧人活喺呢個嘅世上啊。最尾我想用一個嘅聖經嘅例子嚟到去解釋又或者係讓大家嚟到去更深刻，或者係嚟到去理解呢一個嘅雅各所講嘅，就係話如果我哋係做一個智慧人嘅時候，我哋真正活出一個智慧人嘅時候咧，就需要喺呢個嘅智慧溫柔上點樣顯出佢嘅善行嚟。咁我哋睇翻舊約嘅當中有一個嘅大家族，就係雅各嘅家族係嘛？雅各有幾個老婆啊？有人舉4隻手指，係咪4個老婆啊？都係4個女人啦，係嘛？2個就妻子啦，2個就妾侍啦，係嘛？咁即係你睇到喺當中雅各呢個家族，2個嘅妻子係為着嚟到去爭寵。其實大婆利亞就冇得爭寵嘅，係嘛？因為利亞入門嘅時候係俾佢老豆拉班咧夾硬塞入去嘅，係嘛？即係利亞情唔情願？梗係唔情願啦！大家閨秀咁樣嚟到去俾阿老豆嚟到塞咗去嫁個人，嫁個唔中意自己嘅人。最慘係嫁一個唔中意自己嘅人，或者唔認識自己嘅人。咁你話係咪好慘啊？冇辦法啦，因為當時嘅社會即係父親之命，媒妁之言，係嘛？咁嫁咗就嫁咗啦。咁點知嫁咗阿妹又嫁埋，咁變咗兩姊妹。利亞初係冇嗰種嘅心態嚟到去點樣爭，但係俾阿妹拉結嚟到去即係擠逼阿利亞，係嘛？咁點不知咧，神咧就見利亞失寵，咁點啊？咁咧就竟然間使利亞咧，嘣生咗幾個仔喎！
哇！咁啊拉結啊更加嫉妒啊！咁搞錯啊！神點解你俾個我老公唔中意嘅人生仔，而我老公咁中意我卻生唔到仔？唔掂！我要揾我個侍女，俾我老公嚟到幫我生仔，等我名下有呢個兒。呢啲咪就係嫉妒咯，係嘛？咁嫉妒出嚟，咪搞到個家庭咪紛爭咯。所以你睇翻創世記第29章、30章、31章，講到成個嘅雅各嘅呢個家庭，都係喺嗰個嘅爭鬥當中嚟到去生存，即係好似比賽咁啊！佢哋生仔生到，哇！你又生一粒，佢又唔抵得，再嚟生咁，即係搞到咁嘅一種嘅混亂嘅情形，就係雅各喺呢度所講到嘅嗰個嘅唔係從上頭嚟嘅智慧所產生出嚟嗰種，就係擾亂同埋各樣嘅壞事。到最後，雅各呢個嘅家族，我哋點樣從呢個家族當中，你要睇翻從上頭而嚟嘅智慧，以至到呢個家族都俾留下一啲嘅好嘅名聲，或者俾我哋後人睇到聖經嘅當中能夠有所學習得着嘅咧，就係頭先我所舉嘅嗰個嘅人物約瑟。約瑟亦都係一個嘅競爭嘅環境嚟到去出世長大。出世嘅時候，佢前邊10個嘅哥哥，雖然佢自己係爸爸最愛嗰個嘅妻子，邊個啊？拉結所生嘅。喺嗰陣時，佢個細佬未出世嘅時候，佢真係掌上明珠一樣，父親所愛，乜都俾佢最好嘅。佢應該即係一個好驕傲，或者係即係覺得好不可一世，比頭先我哋所講個乃縵更加乃縵嘅一個嘅人嚟嘅。但佢竟然間唔係。雖然哥哥唔同意佢，即係佢發夢啦，即係有啲智慧係嘛，發夢咁而得，咁呢啲嘅夢都係從神而嚟嘅。即係所以呢一個嘅約瑟咧，從小就已經神係同佢好親密嘅。佢發夢都係神俾佢嘅一啲嘅將來嘅一啲嘅景象。咁你可想而知呢個人係咪即係同神嘅關係，即係神係即係幾特別嘅嚟到去看顧佢。到佢長大，即係唔係唔知點解嘅，就係因為啲哥哥嫉妒咯，咁啊將佢賣到去埃及。但佢喺埃及嘅時候，佢又倚靠神，神又與佢同在，所以佢個生命係即係唔會話經歷呢啲嘅咁嘅難處，被賣，差唔多被殺嘅情景，佢產生嗰啲嘅苦毒冇產生苦毒。你睇唔到佢產生苦毒，雖然賣到一個人生路不熟、冇人識嘅異鄉異地異國，做下人做僕人，本應係父親嘅掌上明珠，一樣咁嘅生活，就係因為佢倚靠神，佢嘅智慧就係我要捉住神，佢嘅智慧就係我要緊緊牢牢嘅倚靠神，跟隨神。呢個就係人唯一嘅需要嘅智慧。人可以冇晒地上嗰啲智慧，可以俾人話蠢，可以俾人話蒙塞，可以俾人話冇用，可以俾人奚落到咩嘅情形，唔緊要。只要呢個人幾蠢嘅人，願意捉住神，願意倚靠神，願意一切 all in 嘅擺喺神嘅身上嘅時候，佢就係一個嘅智慧人。所以點解約瑟跟住落嚟可以嚟到去成為埃及嘅宰相？喺埃及王之下，埃及王都唔管理啦，都唔識得管理啲嘢啦。所有嘢都喺呢個嘅約瑟嘅手中。唔單止咁樣，
約瑟就係因為倚靠神，由細到大都倚靠神，所以佢能夠面對嗰10個嘅親阿哥，曾經出賣過佢嘅親阿哥，曾經想殺佢嘅親阿哥，嚟到去原諒佢哋，能夠同佢哋嚟到去和好，就係因為有呢個嘅真智慧喺佢嘅心中，就係佢緊緊嘅捉住神，緊緊嘅倚靠神嚟到去度過佢每一日佢嘅人生。所以得着真智慧嘅人，簡單嘅嚟講，就係呢度最尾講使人和平嘅是用和平所栽種嘅義果。呢個嘅和平就係同神和好。約瑟一路緊緊捉住神，同神和好，以至到同人和好。佢去到邊，雖然係喺波提乏嘅家中，波提乏一個埃及人睇到佢有神同在，都係將所有嘢交俾佢。雖然係俾波提乏個太太陷害下到監裏，一樣喺監裏邊啲獄卒睇到耶和華與約瑟同在，佢個生命就係同神連結喺埋一齊。到佢做咗宰相之後，啲阿哥嚟到去埃及糴糧，佢與人和好，佢不記前仇，唔會話哇當日你咁害我，你當日咁賣我，當日你甚至乎想殺我，我就係睇死你，一世都唔會同你和好，或是我依家係宰相，我用翻我宰相嘅權力嚟到去對付你，冇。呢個就係約瑟，呢個就係有神喺佢生命當中同在嘅智慧人嘅表現。與神和好，與人和好，與自己和好，自己唔再有嗰種嘅 bitterness， 唔再有嗰種嘅苦毒喺自己嘅內心當中。如果一個人懷住苦毒嘅話，幾辛苦幾痛苦啊！你想佢笑都難啊！你擺嚿金喺佢面前，佢都唔會笑。所以呢一個嘅好好嘅一個嘅家族嘅一個嘅例子，幫助我哋嚟到去理解咩係一個真智慧嘅人，有神同在嘅人，有神帶領佢嘅生命成為佢全人一生人依靠嘅跟從嘅嗰個嘅生命。盼望我哋2026年可以嚟到去學校雅各所講嘅，喺我哋嘅生命嘅旅途當中，活出一個智慧人嘅生命，嚟到去與神和好，與人和好，與自己和好。我哋一同低頭禱告。或者喺禱告嘅時候，既然係新年，讓大家嚟到去喺神面前自己立志。你2026年，你願唔願意嚟到做一個聖經所教導、神所教導嘅一個嘅智慧人？你點樣嚟到去做？點樣嚟到去同神立約？呢個我相信係你自己嗰個嘅同神嘅關係。你俾大家2分鐘時間默禱，默禱之後我哋請 Priscilla 嚟到去做最尾嘅一個嘅結束禱告。
讓我哋一同禱告。天父啊，我哋感謝你嘅話語，你話俾我哋聽乜嘢係從你而嚟嘅真智慧。神啊，但願我哋都有一個渴慕你真智慧嘅心，讓我哋喺呢一個新一年嘅開始嘅時候，我哋立志真係去到尋求你，去到認識你更多，去到得着從你而嚟嘅呢一份真智慧，讓到我哋真係可以得着清潔，去到得着和平，得着呢個溫良柔順，得着對人嘅呢個憐憫，同埋我哋真係多多嘅去到結出神你自己嘅果子，讓到我哋真係喺新嘅一年，我哋更加嘅去到努力，去到更加學像你，更加嘅去到過一個榮耀神你自己嘅生命。禱告乃奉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而求，Amen。